Julius 媽咪係啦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同你傾偈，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你喺呢度嚟咗我哋靈實地區支援中心幾耐啊？用緊啲咩服務同我哋分享下？Julius 咧就用舊年嘅8月尾咧，就係、正式特殊學校嗰、畢業啦。咁、就9月開始咧，就正式翻嚟我哋呢個地區資源中心參加呢個離校生專隊嘅服務。Julius 同你有啲咩改變啊？Julius 個改變大啲，我覺得佢即係個人真係成熟咗啦，乖咗啦。佢嚟到中心之後咧，對各樣嘅治療咧，佢都會積極參與。咁跟住再做其他治療咧，佢都好投入，同埋佢最好渴望玩嗰、個叫升降機啊！即係我哋叫佢做好似海盜船咁樣，佢就好似玩遊戲。佢望住佢咧，佢就覺得我一陣間做完呢個治療咧，我就可以玩嗰個啦。即係佢每一樣嘢，佢都知道啊！我做完一樣嘢就會有下一個會玩啲乜嘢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對於佢嗰個學習咧，佢已經有咗個常規嘅，因為口機同即係 ST 同 OT 咧，都係因為要佢自己做噶嘛，你冇人可以幫佢做噶嘛，你喐隻手就一定係要自己喐隻手噶嘛。但係呢個咧，佢嚟咗之後咧，佢真係肯自己喐。平時佢唔係嘅，以前咧，你要我喐手，要我喐個口啊嗰啲嘢咧，佢全部都唔中意，佢都會喊。佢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佢冇。好多謝你啦，對我哋中心服務咧咁欣賞我多謝你哋，同埋咁信任啦。咁咧就你有冇啲説話同其他媽媽啊、爸爸嗰啲分享下？我覺得其他家長咧一定要嚟睇一睇先。即係如果佢從來未嚟過，佢就其實唔可以講到任何嘢㗎，因為你都未參觀過一個離校生專隊呢個服務嚟講啦。即係如果將要畢業嘅家長，佢嚟呢度睇一睇我哋嘅流程，睇一睇治療師點樣對小朋友嗰個關懷，因為你又上學校認識咗佢哋先，跟住又嚟做家訪。咁喺我哋未開始翻嚟日間中心嘅時候，你亦都派治療師上門幫佢哋做治療，呢啲係我真係好欣賞。